今日 Single Club 主角咧係兩個女子，兩個都 single 嘅。係有樂印嘅姊妹嚟嘅，你哋估下係邊個啦？係啦，歡迎晒樂印姊妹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SIC，我係家姐樂華，我係妹妹樂印。哇，係啊！喂，影啲相咧，兩個姊妹就好似樣啦，真人冇咁似嘅。係咧，邊個靚啲？唔係呢個問題真係好難答，好難，呢個真係好難答。兩個咁靚，邊度計啫？呢啲嘢係咯。今日我哋兩個仲做得好靚，襯晒衫，頭先有 show 啊嘛。頭先我哋今日都一直喺度宣傳啊，係宣傳新碟啦，係啊，哇，出得好密喎！之前 EP 新正頭就已經咁努力咁樣宣傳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咧之前喺頒獎典禮上面都有個唔錯嘅成績，於是我哋就有呢一個夢想成真版。好明顯頭先佢搭雜誌或者咩咧，好公式化咁用翻啲答案嚟答㗎啦。點樣唔俾佢哋用咗成日答開嗰啲答案嚟答我哋咧？唔知道喎，隻碟叫咩名啊？隻碟叫做 Dream Six 夢想成真版。係咁樣啲。有咩唔同㗎？有咩夢想成真咗喺呢隻碟度㗎？係啊，我哋咧今次好正，你見到好多張 postcard 啦。係啊。咁咧每一張都係我哋咧嘅喺頒獎典禮上面着嘅衫同埋攞嘅獎啊。係。係啦，而且每一張嘅後面都有啲意思。可以翻到着喎，好難得喎。係。係咪先？係正。有咩意思咧？其實咧就係因為我哋咧喺上年嘅成績都唔錯啦，係啦，咁咧都覺得我哋開始有使命感啊，咁亦都覺得係我哋夢想都成真咗啦，即係算係踏出咗第一步，而且又係成功啦。咁所以咧就出個夢想成真版，希望可以即係都回贈翻俾 fans，因為 fans 咧好中意我哋啲歌，但係就覺得我冇譜唔識彈啊咁樣，所以我哋後面都有譜㗎。我玩晒啦，咁你哋係會有譜喎，見到係啊，唔係簡譜嚟喎，有鋼琴譜啦，有吉他譜啦，我玩晒啦。咁啲 fans 就可以自己自彈自唱啦，擺上網啦，開心 share。我想問翻轉頭咧，當日咧參加歌唱比賽嘅時候咧，點解家姐唔參加，係唔會參加，俾佢試水溫定點咧？係咯。其實我好想參加㗎，但係嗰陣時好似係 Form 7啊，跟住要想讀音樂系啊，跟住就費事有其他嘢，就好似即係專心學業係嘛？係啊，個妹就唔專心讀書。係啊，佢唔中意讀書。咁參加嗰時，你就係 Form 7，阿妹係讀緊咩嗰陣時？我讀緊咩㗎？Form 6咯。係。即係 Form 6諗一諗先。就唔忙㗎啦，阿媽啲唔嘈嘅。啊，梗係嘈啦！我嗰陣仲要係未夠18歲，要媽媽陪同嗰啲嚟嘅。咁跟住後尾參加到已經夠咗18歲，就同阿媽講唔使擔心我啦咁樣。我而家18歲啦。係啦。我有毛有翼曉飛㗎。呢個問題我成日想問，我上次同你傾嘅偈好似都冇問。咁後尾你就參加比賽啦。係啊。其實你點樣辣得喐啊家姐唔好讀書咧？過嚟同我一齊闖咯。我冇辣佢㗎。即係咩？嗱，我知道你哋仲住緊同一間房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即係佢咩啊？夜晚有一晚真係瞓唔着覺，阿妹。其實可能晚晚嘅。喺度傾喺度嘈喎，真係好嘈喎！呢兩決定咗唔係自己無端捉埋家姐，家姐又肯咧？唔係，因為我哋平時普通正常生活都會 jam 歌嘅，咁我哋就係啊，所以我哋將嗰啲片擺上網，跟住係我哋經理人公司嗰邊就發掘到我哋，哇正喎！不如一齊啦咁樣。係啦，咁跟住我都同家姐講，因為我唔可以決定你嘅人生，你要決定你呢個 moment 要唔要試下做歌手咁。嗱，你搏唔搏你自己諗啊？跟住就搏咗出去啦，係啦，同佢一齊。冇猶豫過，冇猶豫過係嘛？唔係因為嗰陣時已經畢業咗業啦。係。咁我俾我感覺上咧，阿妹係多啲主意啲嘅，係咪咁樣咧？從來都爭就爭啲啦，家姐你行啦，家姐唔好食啦，行啦，即係嗰啲全部都阿妹做。頭先叫快啲行啦，行快啲啊！係咪咁樣㗎？係啊，即係俾我感覺家姐暗姑啲。我知道阿妹，我哋上次傾個偈就係講過佢啲作曲啊、作詞啊呢個即係創作上嘅一個主動喺個妹度㗎嘛，係咪啊？到而家都係。家姐，你係咪平時都咁暗姑你屋企？冇嘢話事嘅。我唔知暗姑。暗姑即係。如果你嗰度自己鵪鶉，你又明唔明咧？鵪鶉就明，鵪姑就唔明啦，係咪嘅咧？即係比較靜態啲啊，好文靜啊。家姐好似阿妹咁樣。係啊。慢熱啲咯。係。但係我都有自己 ideas，但係我同阿妹唔同啦，可能佢係可能中文好啲咧，即係作詞會多啲 ideas 啦。定係佢平時係咩啊？家姐你唔好理咁多，而家我搞，你唔好理，呢個權係我嘅，你唔好越。因為平時嘈嗰個應該係阿妹噶嘛，係咪咧？嘈咩啊？唔係好靜㗎。你一定唔係，聽我聲都知唔係啦。我聽啲歌已經知你唔係啊。咪咯，啲歌已經有幾多夢想都想塞晒落一首歌嗰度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好火啊！唔係佢屋企好靜㗎喎，反而。
好窄㗎，係好窄。屋企個相處係點啊？想知道。阿爸爸媽媽錫邊個多啲啊？定點樣嘅咧？我哋唔出聲㗎，兩個都唔出聲。我同家姐好少傾偈㗎。係。所以有時我哋去化妝嘅時候，啲化妝師都問：咦，你兩個唔係一齊住嘅咩？咁多嘢講嘅咁樣。平時一齊住已經講晒啦嘛，瞓一間房。但你真係喺屋企都唔講嘢，由細到大都唔多講嘢。作息時間唔同啊。係咩？點解咧？家姐佢係一個補習嘅，而家應該要瞓㗎。係啊，即係佢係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嘅。我就啱啱調翻轉，我係夜貓嚟嘅，咁我夜晚先創作咯。咁你夜晚如果同一間房，你去行去廳嗰度搞咯，唔好搞家姐瞓覺咯。係啊，我書台係廳嘅。係。我哋兩個都突然間文靜咗，係啊，好可愛啊！佢突然之間就唔係你有種感覺，點解有兩個細路女嘅我哋唔敢亂咁講嘢，hurt到佢哋啊！屋企係咪得兩姊妹嘅咋？係啊。平時我好靜，咁爸媽點樣對你哋嘅咧？冇乜點對我哋，即係好錫咁如珠如寶定點樣嘅咧？冇理我哋喎，放任狀態。你哋咁真係你講。佢一開始都即係有少少灰姑娘啦，即係我出咗道先㗎嘛，咁佢就會覺得你12點前要翻嚟，但係好多時候做嘢會做到好夜啦。淨係去叱咤啊！淨係叱咤完都過12點啦，最慶功咧，你都唔想早啲翻嚟㗎？攞獎又講半個鐘啦，係咪先？慶功我影相去做訪問啦，到我上台攞獎，我唔講翻你9個字啊！講完啦，未去慶功都已經過12點啦，爸明唔明啊？喂，但係我想問一問咧，你頭先你阿家姐提過下，爸爸可能媽媽都有反對，而家得2粒女嗱，正常爸爸媽媽我都係啊，都係梗係希望兩個女讀下書先啦。嗱，你玩出嚟玩唔緊要，出嚟做嘢唔緊要，讀好啲書先噶嘛。而家2粒女都一齊走咗出嚟闖喎，有冇好擔心咧？佢哋家姐咪讀到書咯，佢有讀完，但係即係阿爸阿媽可能就覺得嗱，我試下一個女揾份政府工啊，我哋老來都穩陣啲啊，你兩個一齊跳落同一個池塘度。個池塘計有水就或者突然間呢個乾塘點算啊？兩老即係兩老嘅希望嗱，即係等於大細台，你買大佢買細，大家唔使輸嘛，你唔使一齊中去買維式㗎。呢個問題我同樣問過林二汶個阿媽嘅，係嘛？佢點答啊？唔話俾你聽，你阿媽點答啊？佢冇答我啊。佢新年就話夠唔夠錢用啊，跟住就偷偷地喺我台頭排低啲錢，咁就走咗。係嘛？睇你個經理人個樣咧，我哋係擺低啲錢喺台頭穩陣啲啊咁啊。屋企係咪算小康之家㗎？樂欣姊妹。唔少啊，唔係小康。大康之家嚟嘅。唔係，即係唔算係富有㗎。咁窮唔窮啊？係咯，細個嗰時候。我覺得都幾窮㗎喎，即係會唔會話買支吉他都要大家慳零用錢？吉他係我哋嗰陣時個小學老師送㗎，係一路彈到中學咁樣。咁學音樂嗰啲錢啊，譬如嗰啲咧，冇學音樂啊，家姐有學琴咯，我淨係學琴咯，跟住就附錄入咗音樂系，係啊，真係好附錄咯，係啊，附錄，你咁形容嘅，佢係附錄啊，佢話，因為人哋係真係可能演奏級啊或者點樣就入啦，可能係由細到大都有個名師咁樣啦，但係我都係跟一啲都係我個小學老師，佢係用一個好平嘅價錢咁樣教我。幾好喎！咁阿妹咧就細個從來都係自己揸住吉他，自己玩，自己作曲。係啊，冇人教㗎。啲詞自己搞。係啊。幾好啊！咁樣無端端揼兩個妹出去，佢阿爸阿媽幾好啊！佢自己天生天養，我自己搞出一條路出嚟，咁就算啦。係咯。有冇鬧過交咧？我想即係問啲黑人憎啲嘅問題。同邊個啊？爸爸媽媽即係做嗌交，係又唔會嗌嘅。但係要講明佢咯，佢聽道理嘅都唔聽嘅先，唔聽㗎，都係所以要講咯，時間即係要煩爆佢，煩到佢聽為止。係啦，一定阿妹出聲多啲啦，係咪同阿爸阿媽講嘢嗰時候？阿媽會成日都唔明點解咁夜翻啊，或者咁夜瞓咯，到而家都唔明㗎，即係佢半夜出去飲杯水嘅時候見到，咦你仲喺度嘅，佢都會係咁瞓啊，係啊，咁但係。我就話得㗎啦，我瞓㗎啦，咁啦。咁難理解，即係你諗下一個正常阿媽，係正常阿媽啊，你7點鐘唔瞓佢都覺得夜㗎啦，夜晚。7點鐘？係啊，真係正常阿媽真係。即係誇張咁講。但你而家可能佢2點鐘出嚟，去個廁所都仲見到你喺度自己彈緊歌，仲好懊惱。我試過3、4點唔小心彈吉他嘈醒佢咯。係。死咁樣。咁佢有冇捉埋你一邊，阿女？何苦咧？咁冇啦，咁佢就早啲瞓啦，跟住就自己去咗。而家明晒㗎啦，係嘛？而家明啲㗎啦，係啊。兩姊妹有冇鬧交㗎咧？有，成日鬧。係鬧啲咩咁樣？我想睇下。單廁所。成日偷偷地着咗件衫，我偷佢啲衫着。我得阿家姐偷我妹啲衫着嘅啫。係嘛？嗱，依家拆掂佢。
差點對。點解要偷阿妹啲衫着咧？佢啲衫靚啲咩？阿妹你而家着啲衫一樣嘅，使乜偷佢啫？而家有 sponsor 啦。你藍色佢紅色，你係要着佢件紅色啫係嘛？即係你任性。唔係啊，因為阿妹咧出道日子比我長啦，咁有啲衫佢着過一次。咁就唔着咯喎，咁你就攞嚟着啦。呢個係環保啊嘛。係，我有着佢，鬧啦，我覺得佢 fashion sense 都幾好。係，所以就着。講呢啲，唔係講咩喎？好睇。喂，你不如你自己傾偈，我哋望一陣。講翻啲嘢碟咧，佢哋選擇嘅顏色即係好 pastel colour，全部粉色系列啦。咁今日佢哋着嘅衫上嚟都係㗎。阿妹咧就係粉紅色啦，家姐咧就粉藍啦。咁即係總之你去人哋嗰啲滿月咧送衫俾 BB 咧，就係嗰色㗎啦。買呢兩隻色咧就冇衰㗎啦。咁你哋兩個係咪都覺得自己係即係細路女 BB 女，所以選擇呢啲顏色咁樣咧？唔係㗎，係點樣咧？我可以好 man 同埋好 hip hop 㗎，可以。係啊，其實我平時着嗰啲見到身上面啲 big band 啊嗰啲，我可以好優㗎。家姐咧，好優，家姐優唔優嘅咧？我好 lady 嘅，係一個男一個女咁樣嘅，即係你中意着迷你裙、高踭鞋仔咁樣嗰啲㗎？咁又唔係迷你裙，但係可能 one piece 啊、花裙嘅 one piece 嗰啲 A 字裙又成嗰啲。咁呢一碟咧選擇呢個顏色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好似一個即係其實係好滿月啦，好似 BB 仔出世啦，係啊，新年推出正，啱晒數啦！即係俾我哋感覺咧，呢對姊妹咧係好花里花碌啊，好色彩繽紛啊，好開開心心咁樣噶嘛。係啊！你人生有冇唔開心過嘅？有啊，好多啊。係咩？係咩嚟㗎？講嚟聽下。哦，即係例如我之前太婆過身嗰排咧，咁我都寫咗首歌晚安歌咁，咁我都會有遇到唔開心嘅時刻，但係我就習慣就係寫歌啦，將一啲負能量嘅嘢係啦，即係負能量嘅變成正能量。即係太婆佢已經好高齡啦，咁佢都100幾歲人過身，咁佢係去咗一個更好嘅世界咁樣咯。咁所以就利用寫歌去將嗰件事咧正常化同埋正能量化咗咯。幾識賺啊！咁啊，